中文用餐就可以30分鐘，但係英文用餐就40分鐘。哇，有冇搞錯啊？竟然有咁嘅區別對待。今日咧，我哋就嚟睇下呢間餐廳佢哋嘅服務態度究竟係點樣。我哋去試下先。咦，唔見咗嗰張紙喎，唔知係咪因為有好多人投訴，所以就最後就搣咗落嚟啦。咁可能呢個都算係一種進步嚟嘅。不過我哋照排隊先啦。我哋睇下食啲咩先。他們竟然支持手機點單，等一下必須叫服務員看看他們的服務態度。不好意思，我想問一下，這個叉燒可以瘦一點的嗎？還有可以給我們上杯水嗎？謝謝。這家餐廳的上菜速度還是很快的。見到咧好吸引啊！我哋要試下佢呢個湯好冇味先。番茄熬出嚟嗰啲湯咁樣咧，一啲都唔稀。哇，好想飲啊！呢個應該係午餐肉嚟嘅。佢煎到啲午餐肉咧，四邊都脆卜卜噶，好味啊！呢一個咧係跟呢個通粉咧係一個餐嚟嘅，再加多一杯奶茶。呢度咧講緊都係50幾蚊咋，所以咧真係好抵。呢個咧仲要個烘底，你睇下，我叫佢微殼，再加埋呢個太陽蛋，因為太陽蛋都可以揀噶，你可以揀炒蛋、太陽蛋都得。哇，呢個咧漏晒蛋汁咧，應該係攞嚟咧點呢個包食嘅，都幾好味，因為咧佢個包唔會好硬，正常啦 ，OK 嘅，合格。再多啲，試完個通粉咧，而家就試下呢個滑蛋叉燒啦。先試試它夠不夠滑。茶餐廳嚟講咧，佢真係好合格噶啦，因為個蛋咧佢係好嫩啦，同埋係濕濕地啦，就唔會話好乾，再加上啲汁咧連埋一齊咧係幾好食嘅。呢個叉燒咧 OK 嘅，佢又唔會話好肥。我全程都用普通話同佢哋溝通，但係咧態度都正常噶。尤其係我哋自己嘅地方，我哋更加要溝通得更加好啦。下次咧，我就要3點之後咧嚟試下呢度嘅豬扒包啦，因為咧呢度嘅價錢都算好實惠噶。但係如果大家咧係衝住味道而嚟嘅話咧，都唔算踩雷嘅。唔知你哋試過又覺得點呢？喺評論區話俾我聽啊！下集更精彩啊！